山管人丁水管財，有山有水有水就梗係有路，有路有橋有馬路啊天橋咯喎，所有嘢都會教嘅。師傅，咁你上次咧就教咗我哋點樣以前教過我哋睇個山咧點樣叫一個好山啦，又靚又肥又青綠嘅好山，岩岩潺潺嘅一個衰山。咁其實仲有啲咩要留意？仲有好多嘅，因為香港地方細細咧，就圍住周圍都山嘅喎。正所謂山肥人富就山瘦人機，咁有瘦山肥山，原來仲有啲怪山嘅喎。怪山。咁我哋咧盡量去搜集啲奇形怪狀嘅山，等你哋都識睇為止。咁李珊珊同阿林珊珊係咪？咁呢個就一個高山一個矮山，一個大山一個細山都係算唔錯嘅。我哋即刻睇睇嚟。見到啲山咧，成個灣仔區啲山比較平坦嘅。跟住去到中環。係啦，一路望去中環你就唔同啦，所以點解你會見到太平山突然間咧就係咪高咗啊？跟住個山咧就肥同埋厚嘅，就圓嘅，山肥人富，山瘦人機。咁樣係咪算有粒暗瘡喺度？你唔怕呢個收信號嘅啫，原來有啲令旗仲好添喎，尖山發貴，圓山發富啦。呢個尖出嚟咧就反為好嘅，同埋呢個圓嘅咧原來就係我哋叫做係倉同埋富咧就發富嘅，所以你見到成個金融中心咧就係呢個中環就咁解啦。咁所以即係中環就特別旺咁。冇錯，仲要啦個山特別有氣勢嘅。你睇到落灣仔咧頭先影落去咧，啲山全部係好平坦嘅，冇咩特別有氣勢嘅山嘅。咁咪住中環區比較好咧，真係。咁啊，計着數啲啦，不過貴啲喎，唔使啊。咁係住山頂好啲咧？有錢咧，住山頂好啦。山腰好啲，因為山頂唔得藏風聚氣啊。咁你山中間嚟講咧，後面有靠山，前面有水啊嘛，背山面水喎。山頂。住山腰好過住山頂。梗係啦，山頂叫孤高喎，你頂唔頂得住啊？即係唔係人都住得？梗係啦。匯豐行廊就太平山落物㗎啦，跟住對正尖沙咀講過好多次啦，係咪？咁呢個之城，呢個 IF 之城個電筒咁樣啦，係咪？咁樣咁高會唔會有礙呢個香港嘅風？又唔會嘅，不過坐上面啲人咧就孤高咯喎，呢個位高勢危啦，要小心啲，做嘢要穩陣少少啦。咁我哋落西環嚟講，成日講啦，而家2004由西環一路係會比較好㗎啦。但係你見西環係咪全部冇咩特別有氣勢嘅山嘅？係咯。咁你知點解特別旺中環就咁解啦？咁有兩個波波形形啦，呢個就係呢個柏打山啦。見到係咪？你筲箕灣一路過去嗰啲去到柴灣咧，都係比較平嘅嗰啲山。你知道個氣勢咧，始終都仲有呢個太平山㗎啦。即係成個香港都係啦，突然間太平山就一個高咗出嚟嘅，好容易睇啦，咪越嚟越高，越嚟越高啦。咁會唔會喺個山谷嗰度會聚氣好啲咧？山谷嚟講，跑馬地咁樣喺個山。得，山谷要大先得。如果細嘅山谷嚟講咧，反為陰氣比較重，大嘅山谷先係藏風聚氣。咁跑馬地算唔算大？算大得咁緊要。咁其實香港區咁發咧，主要係咪同埋佢原因係因為佢啲山靚有關係啊？其實九龍半島咧都好大關係嘅，因為九龍尖沙咀咧就對正中環嘅，所以九龍嘅山好大影響。而家開始睇九龍嘅山啦。咁我哋九龍嚟講，你望落去咧，呢個有兩個波嘅似筆架山啦，應該獅子山咧就真係幾似嘅獅子嘅，但係你要分話獅子頭、獅子肚同獅子尾嘅喎，唔好對獅子頭就得㗎啦。中間呢個就頭啦，係咪？頭就食咗你咯，肚咧就好啦，就吞咗你啲嘢先至俾你，咁你就收到啲錢咯。咁再落唔知係咪慈雲山咧，跟住再遠啲咧就梗係飛鵝山啦。飛鵝山嚟講咧就九龍嗰個祖山啦。咁真係似飛鵝㗎，你影落去你就知㗎啦。咁其實住喺獅子山下邊好唔好咧？就係話獅子山係獅子山下。咁我哋都有分㗎，高層矮層啊，望到正同望唔正都有分別嘅。因為望到草就冇事，高層望到山就有事。嗱，呢個飛鵝山咧，你叫咁樣嘅形狀咧，就似係飛鵝拍嗰個翼，跟住咧呢個就鵝頭嚟嘅，所以叫飛鵝山。仲要啦，飛鵝山就尖山嘅喎，尖山就發貴，圓山就發富。所以嚟講咧，點解貴氣個貴？所以你就知道點解香港島就發富，九龍就冇咁發，就咁解啦。嗱，呢個飛鵝山真係幾靚㗎，你見佢咧個形狀直情係尖㗎嘛，直情成隻飛鵝咁企正喺度㗎嘛，所以幾個嗱一個尖頂，尖嚟講就唔錯嘅。同埋啦，若非廉貞作祖，為官不過三公啊！咩叫廉貞啊？尖山嘅廉貞。如果你葬個墳墓咧，唔係廉貞尖山嚟講咧，做官都做唔到三公啊，唔係賭錢嗰啲三公喎，司徒司馬司空喎又係。嗱，呢個就係觀塘嗰個啦。呢全部開山嚟講咧，都係見到嘅。以前觀塘風水咧就好衰嘅，但係後來起密咗之後咧，慢慢區裏面咧藏風聚氣，所以住喺觀塘裡面嗰啲而家完全就冇問題啦。開頭嘅時候好衰嘅。嗰啲樓好多時有時望山嗰邊咪好大。就冇咁好啦，佢哋成個情況似屯門，屯門咧就直接望到山㗎嘛。但係觀塘嚟講，因為住密咗，你走去觀塘下低嘅地方咧，你望唔到個山㗎嘛，所以咪叫旺得咁緊要啦。就係人造嘅風水啦，嗰個叫做。但如果住邊邊咧，都仲係有影響嘅。就要擺五行八龍。冇錯，呢個應該就油塘嗰紮新嘅屋村啦，係咪？呢個就冇乜問題啦。其實咁樣望埋去啲高樓大廈，好似成座山咁。係啦，而家我成日講啦，呢個人造巒頭啦嘛，山就係樓，樓就係山㗎啦。所以而家睇風水嚟講咧，我成日講啦，同古代完全兩件事嚟㗎啦。古代呢個山好就好衰就衰，但係而家你諗下，觀塘咁衰都可以做到咁旺，就因為我哋人造起啲樓，變咗好多座山擋住嗰個衰山啦。咁你頭先講獅子山有分獅子頭啊，食住你啊，跟住獅子肚又好啲，獅子尾又唔好咁樣㗎嘛。咁你可唔可以實際啲、細緻啲講俾我哋聽，邊一個地區好？可以，口講無憑，即刻帶你去睇片，現場觀察。因為你頭先講獅子山有分頭啊、肚同埋尾㗎嘛，咁圍住獅子山都好多地區、好多屋苑啊、屋村咁樣。冇錯。咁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邊度係好，邊度唔好啊？但係如果離得咁遠咧，就完全唔使理佢嘅，圍住先至有問題嘅啫。咁頭嚟講咧，就俾獅子山食咗個氣咯喎，肚咧就食飽就餵你，獅子尾就冇乜所謂，睇近唔近嘅啫。咁呢度你話獅子山其實望到都，其實獅子山本身都唔係話好好㗎啦。冇錯。但係廣播道嗰邊都望到獅子山㗎喎。係啦。九龍塘有冇獅子山？啱嘅。咁富貴咧？主要靠嗰個龍翔道，因為逢係有山嚟講咧，經過水咧就可以脫煞嘅。咁龍翔道個高速公路一隔龍翔道隔咗之後咧，所有煞氣就流唔到去㗎啦。再加埋佢喺獅子肚中間嘅位置咧，雖然你見到啲山全部好唔靚㗎嘛，但係你見到山腳嚟講其實好肥嘅，所以呢個係錯覺嚟㗎。你見到個山上面好衰，咁除非你高層望到呢個獅子山，咁先有問題。你睇山腳嗰啲山腳其實好鬼靚嘅。九龍塘好多大矮㗎。冇錯，啱嘅。咁我哋再睇其他環境，你知㗎啦。嗱，你睇咧山頂上面咧，全部咧我哋係石一嚿一嚿石㗎嘛，冇草㗎嘛。你睇低啲，係咪開始有草啦？
佢越低越多草，越低越多草嘅，所以你低層咧就唔受影響嘅。咁油塘嗰邊啲高層嗰啲屋苑未望晒成個獅子山。因為距離遠啊，唔係好驚啊。佢真係要距離比較近先至有問題嘅。所以住九龍塘你唔使驚，唔係話一望到獅子山你就驚啦。原來又要近，又要冇經過龍翔道先至容易有影響。總之過咗個龍翔道就冇煞氣㗎啦。不過龍翔道旁邊又叫做係天橋高速公路嘅煞氣嗰種煞。嗰個係屬於獅子頭。獅子頭冇錯冇錯冇錯。邊係獅子頭啊？就筆架山前面嗰啲叫獅子頭啦。筆架就似筆架嗰個筆架喎，因為佢有兩個筆架山㗎嘛。咁獅子尾咧？嗱，你見呢度咧就係我頭先講啦，竹園村啊，再過啲咧就天馬苑嗰扎。你見到矮層係咪話俾你知？全部呢啲全部草嚟㗎嘛。所以我哋成日以為獅子山係亂石係錯覺嚟㗎。獅子山上面嘅山頂先係亂石，山腳就好肥㗎。所以如果你住竹園村，你一住矮層嘅咧，反為風水好嘅添啊，山肥人富，山瘦人機啊嘛。高啲好啲。冇啦，所以唔係永遠高層有着數啦。見唔見山下底好靚？如果你住高層住到10幾樓以上咧，你就見到獅子山呢個就好近㗎啦，就容易有影響啦。用獅子尾添係咪？放足屁俾你嘆嘆添啊！食完。有咩影響咧？梗係唔好啦，係啦，冇錯冇錯冇錯。咁點講咧？呢個好容易擋，所有我哋屯門或者獅子山都咧，見到係多擺植物，擺幾多盤啊？3盤。係啊，啱嘅，3盤植物可以擋，或者反光玻璃紙都得，因為你唔會損人利己啊嘛，你對住個山。嗱，你啲見唔到山嘅就冇問題啦。所以咧，同一個屋苑你見到山同唔見到山就完全兩件事嚟嘅。嗱，呢個望夫石係好似我哋有個工作人員都係住嗰區嘅喎，睇個樣。望夫石係咪真係可以望到個夫花？梗係啦，睇下個樣鴉國中老㗎啦，冇乜希望㗎啦，希望佢奇蹟啦又。望夫石你都話啦，話明阿媽孭埋個仔喺企喺個山度等老公翻嚟喎，可能行船都唔知去咗邊啦。咁係咪望到個望夫石就唔好計嗰個？通常感情都容易有問題嘅，但係你唔係話近嗰邊有問題嘅，即係要望到先有問題。咁都有得講嘅，咁你咪擺個人仔擺翻喺窗邊，等佢揾翻個老公咯。因為你見獅子山另一邊咧，完全見唔到個亂石㗎，因為呢個都係獅子山腳嚟㗎嘛。不過另一邊咧完全冇問題㗎啦，因為你見唔到啲亂石㗎，全部係肥啊、厚啊、有草嘅，所以見到大圍嗰區咧都係咁發就咁解啦。師傅，我想問下咧，如果我間屋對住個望夫石咧，佢唔係對住我嘅，係可能側面或者背住我，使唔使都爆個公仔落去？佢咪又係望夫石，有乜分別啫？咁如果我結咗婚唔係單身，會唔會佢搶咗我老公，我都係要擺一攬？梗係啦，除非你想投翻老公啦，就唔使擺。